人，你冇理由唔知嘅。你嘅歌我冇理由唔知㗎噃。我自己寫嘅歌，我成日都唔記得歌詞，所以我聽到你話今日嘅題目係我，哎呀，嗱弊家伙中啦！招啦！你講唔講翻我都仲做足資料搜集啊！我真係有做資料搜集㗎，下個星期，好啊下個星期會有翻。我唔開心啊！死屍響兵馬監監製咧係徐浩。原來做得最足資料搜集嗰係係啊，520啲 friend 咯。咁所以咧 WhatsApp 咧很緊張，夠不夠電啦？繼續唱落去會唱到蚊瞓啊！係咯，係啦，好開心啊！好開心，所以就要哇死屍響兵某井，即係你啦！喂，我已經做到好出過，你而家望住我傻。我見到你好辛苦啊！嗱呢一句咧就有冇啲貼士啊？嗱，我想講就真係應該啊，唔係麥玲玲嘅。哦，唔係麥玲玲就羅印明㗎啦，俾啲獎。聲有請。係啊。小姨呢條計落羅印明嗰度啊，唔該，聽聽答案先。難得咁開心，就梗係要死屍響兵某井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，我哋佔住呢首好開心嘅歌，好愁啊！但係進入第三題啊！唔係啊，佢話呢句係我家姐唱㗎。哦，係咩？佢啱啱講我家姐唱㗎。唔緊要咯，我留意唔到，我淨係留意到兩首歌。OK，好，第三條，我慘，但係我好似唔係俾啲掌聲佢咁啊！而家好似俾啲失敗感佢咁啲。你有冇搞錯啊你？陣間你拖我走。唔喐啦，人哋攤喺地下啦。陣間有大個睇。好，第三題，米化會明媽耶？呢個就係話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初次認識佢咧就係喺超級巨星啦。咁但係咧有個問題都要問嘅啦，就係米化會明媽耶。嚇？明媽耶？米化會。明媽耶啊！喂，你諗清楚先。米化會明媽耶。米化會明媽耶。係講咩嘅話？第一個米係字嚟嘅。係。咁咧即係我哋。係啊，妹定家姐？嗱，我係要承認我爭啲咁唔似。係，但係你 OK，你嗰下好快，係嘛？又攞到，聽到啦。係啊，妹定家姐呢個都成日問㗎啦，係嘛？啊，我認得㗎。我認得係阿妹，羅華係家姐嘛。我認得，但係好多我身邊嘅朋友都會問呢個嘢。我點樣認咧？我成日同自己講，樂印係高啲嗰個，羅喂華啊，唔好係咁啦。至阿妹嗰個係家姐，咁就係啦。咩話？至阿妹嗰個係家姐。有唔知要俾掌聲。俾啲掌聲。俾你嘅，俾你嘅。似家姐嗰就係阿妹啦。第四題啊嚇，第四危心謝老芬係嘛？冇錯，講到最明顯嘅咧，就真係連危心謝老芬都要向佢學習。有時好想問下佢，究竟佢有冇揾過 Jacqueline 嘅咧？關 Jacqueline 咩事啊？關 Jacqueline，因為 Jacqueline 就梗係冇暗瘡啊嘛，咁所以就要問下，即係讚佢皮膚好嘅，類似啊，咁點解要問係問人㗎嘛？唔係問人嘅，因為呢一個都要同你學習嘅，因為你係之前係一個，我掃你 Instagram 掃到最低，掃到最低，你哋互掃 Instagram，掃到最低都係咁樣嘅，可唔可以掃下我 Instagram 啊？有掃走佢唔好冇 OK，都係咁樣嘅。謝老芬好似謝老芬名嚟，謝老四啲朋友。危心咧係兩個字，謝老芬都要向佢學習。謝老芬係一個人啊，佢話冇人名嘅佢講咗唔係人啊。有個稱呼咯，唔係人名咯，稱呼嚟嘅咯。之前有一首歌嘅，咁啊，又係佢啲歌嚟嘅，唔係佢啲歌嘅呢個係。OK，咁之前有個 remix 版嘅，好衰嘅個 remix 版。咁佢個標誌性咧，就除咗即係係人都覺得哇！一見到佢咧就係咁樣嘅，甚至乎我掃到最低嗰張相，佢都係咁樣嘅咁樣咯。我淨係知道佢世界級嘟嘴嘅啫喎。係呢個第一，咁個第二就係佢點解咁樣嘅咧？可以即係你係讚我定鬧我㗎？係鬧你，呢個係個標誌，唔係塊面，係塊面嘅頂啲頂啲額頭啊！近啊！齊音
咁成句齊音都要向你學習。謝老芬，係啊，謝老闆齊音唔係一個人嚟㗎嘛。齊音喺我嘅認知入邊，齊音係一個人嚟。係咯，我都諗但係緊，點解唔係當然啦，佢一個人，但係佢有另一個人都要向你請教嘅。因為齊音係一個人。我知啊，內人你估唔估到？估唔到，俾你。齊音嘅母親。咁都可以俾你楞到落去。我唔講嘅呢啲。因為咁齊音係真係代表性㗎嘛。我講緊佢個頭，你哋諗咩啊？咁所以即係無論係齊音嘅咩人都好，都要向佢學習。點解可以齊音都冇暗瘡？啱唔啱先？我覺得啱。咩叫齊音冇暗瘡？通常啲人咧個頭髮咧齊音係好容易出暗瘡。我哋係嘅，我係嘅。嗱，因為遮住啲頭髮遮住咧焗。哇！真係冇暗瘡喎。其實我就因為呢條問題想問一問佢究竟有冇暗瘡咯？真係冇㗎喎。你乘機出條問題就係問人額頭有冇暗瘡。我其實都第一次見到。我啲暗瘡唔係生喺依啲位㗎。即係暗，你介唔介意講你暗瘡？好似講得生喺邊啲位啊？好隱蔽咁樣。係趴咯。爬咯。哦，都正常。係有暗瘡人。OK，好，時間唔係好夠，快啲玩埋先。第五題。第五題就係話，如果想見到佢嘅咧，除咗睇電視啊，同埋睇呢一個live show 之外咧，走窮床檔設啖立在都見到嘅。哇！會唔會長咧？走窮床檔設立咩啊？設啖立在。係頭先你哋喺我哋講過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廣告嘢嚟㗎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周圍都見到嘅，其中呢一個咧，我真係見到。地鐵站嘅。而家唔係叫地鐵站㗎啦，先生。港鐵站。啱啦。OK。港鐵燈箱。走窮床檔。死啦！頭先咧，班先講咗3個字嘅答案㗎啦。港鐵。咩？死啦！我講中咗邊幾個字啊？走窮。唔係啊！擋鐵站啊！擋鐵係港鐵站。死啦！立在。新聞可唔可以遲啲播啊？今日。立在係咩啊？你答翻我走窮床啦咩？走窮床未啊？走窮床。走窮床喎。走窮床咯。港鐵站，其中一個港鐵站。九龍塘港鐵站，人哋好多個港鐵站都有㗎。我自己 confirm 喺九龍塘有港鰂魚涌鐵站啦，嘅立北角啦。佢真係玩晒。OK，嗱 fans 喺內印嘅 Instagram 度留言，話俾佢聽喺邊個港鐵站度。波林留言啊！係咩？佢話咩啊？十分感謝幫忙。唔好理佢啦，叫佢去死啊！好，九龍塘港鐵站內立在。站內係係個內，內唔係站內。因為我哋咧喺鐵路裏邊咧唔係叫站內嘅，係叫入同埋出入內咩啊？在咩內嘛？你對住先可以。咩啊？拍卡嘟內。哦，閘內。死啦！我真係開始有啲擔心玩唔遲添，仲有一題啊！最後一題我快啦，講到尾咧，想下當年啊，無論係教室定係班房、訓導處定係禮堂咧，最緊要知道共保謝當客海鮮美謝鬼賊。得啦，唔使我答啦呢題，佢答啦。呢題唔係歌詞嚟嘅。唔係歌詞嚟㗎。係啦，喺 YouTube 咧打內印全名嘅話咧，最多人睇嘅一條片咧就係呢個答案啦。共保謝。而家即刻上網先。共保謝當客海鮮美謝鬼賊。係咪佢旅行嗰啲片？唔係。共保謝。想下當年啊。想當年最多人睇嗰條片。係啦，同家姐一齊嘅。唔係。仲係超級巨星年代。再係，再舊啲，佢自己都要玩。佢好認真，而家唔講嘢啦。咁你即刻喺電腦裏面玩。喂，你兩個一齊睇嘅喎。我諗緊啊。你唔好偷睇我個咩喎？我冇啊，我明睇而家。咦？你睇到㗎？點解嘅？係㗎，係。再之前。係咪同阿張嘅鬼㗎？係打你全名。打我全名。共保謝當講多次啊！你細個啊拍過段片嘅原來。嚇！我細個Rejoice。我有拍過條片啊，小學有拍過一條。係啦，嗰句嘢咧。嚇！共保謝當客海鮮美謝鬼賊。謝當。唔使用咩啊 ？Rejoice 咩啊 ？Enjoy。之前嗰句。喂呀！咁耐年前，你知我幾歲啊？我嗰陣10歲咋。冇錯啦，就係講你10歲。
你送俾佢啊！我真係想知啊！你送俾佢，你送俾佢，我送俾你啦。冇錯啦，正所謂何必太介懷，睇舊片但求愉快。想當年喺學校嘅走廊就係錄咗呢句。用好嘅方法改變你嘅睇法 ，enjoy。知啦 ，fans 要聽新歌啊嘛，去歌。喂，呢隻歌咧，我哋頭先節目一開頭聽咗，唔係唔想播，不過今日時間真係唔夠，我哋玩得好耐啊！睇片。係啊，唔該晒樂人，我哋睇下聽晚再落嚟同我哋做多少少節目咁得啊！你拖我出去啦！好啦，我哋出去啦。以上節目